橫琴使個海景房搶唔到，冇所謂。依家呢度平咗200萬啊，150平方海景啊，而且仲要係2樓。嗱，呢個景靚過橫琴使，嗱嗱聲啦，係咪？150平宏廳大4房，南北通透2個陽台，仲送埋個入戶花園俾你。呢邊仲要係現樓嘅狀態啊，直接就可以落戶拎包入住噶啦。啊，你睇到嘅全部都係交標嚟噶啦。樓下就係華發商都啦，我哋揸車過橫琴口岸5分鐘都唔使啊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幾大啊？啊，仲帶埋浴缸，你喺浴缸度都可以睇埋澳門煙花。啊，咁我哋翻港珠澳口岸咧，都係15分鐘嘅車程嘅啫。有興趣街坊，下方留言啦。